今日準備煮呢個鹹蛋黃醬薑葱炒肉蟹，買咗2隻好大隻嘅肉蟹，好生猛，仲想掙扎想走啊！咁當然就需要鹹蛋黃醬啦。首先處理咗2隻肉蟹，揾水浸住佢，然後咧就落翻少少鹽。咁啊，等啲蟹咧喺啲鹽水下邊就吐下啲污糟嘢先，浸翻去1個零鐘頭再搞。浸咗1個幾鐘頭之後咧，就準備劏蟹啦。咁首先梗係要解除武裝啦，將佢最危險嗰2隻蟹鉗咧就切走佢。啲肉蟹呢個蟹鉗係非常之有力噶，咁跟住就搣開隻殼。當然要洗啦，喺水喉水下邊咧揾啲刷去刷下啲殼佢，刷乾淨佢。嗱，呢一個位咧係個口嚟嘅，就會楞住個胃嘅，咁啊連埋個胃咧就搣走佢，小心啲唔好搣走啲膏噃。另一隻都係一樣咁樣做啊！嗱，搣走個胃啦，個蟹身咧呢啲腮就搣走佢，後邊一塊掩嘅，呢塊掩亦都搣走佢啦。掩下邊咧會藏啲污糟嘢嘅，亦都擦乾淨佢。啲蟹都幾大隻，所以我就將佢一隻就開4件。輪到個蟹鉗咧，一樣係擦乾淨佢啦。首先我會將啲蟹蒸一蒸佢先嘅，蒸完咗之後先再炒。咁所以將啲蟹就鋪落個碟度啦。搞啲蟹鉗先，揾個毛巾咁樣包住佢，先至拍佢呢，咁就啲殼就唔會周圍飛啦。咁樣拍一拍佢易食啲啊嘛。嗱，呢個 up to 你啦，我2隻蟹，所以我就將個蟹殼呢都切開佢，唔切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切少少薑同葱，2、3片薑咁啦，葱就2、3條，切葱段，將啲薑啊、葱啊咁啊鋪落隻蟹度，撒少少胡椒，亦都撒少少鹽，跟住咧就拎隻蟹去蒸啦。呢度大約蒸佢8分鐘左右啦，水滾之後放落去蒸翻8分鐘。蒸咗8分鐘啦，熄火。將啲蟹件呢就一件件攞晒出嚟。呢啲蒸完之後嘅葱啊薑就唔要噶啦。蒸完蟹呢啲汁唔好嘥喎，留翻起佢，一陣間我嚟整個芡汁。需要3、4條葱啦，切葱段。葱冇乜所謂嘅，喜歡可以落多啲。1粒乾葱，將佢開邊搣咗衣，然後就切碎佢。切到咁就差唔多得噶啦。切啲薑。
度啲薑啊差唔多啦，應該夠。一粒蒜頭，搣走啲衣，咁就 OK 啦。呢度搞掂。需要鹹蛋黃醬，大約嗰陣撩呢2湯羹到啦。咁而家準備個芡汁，頭先蒸蟹嗰啲汁啊嘛，落少少鹽，呢大約半茶羹到啦，1茶羹到嘅糖，少少胡椒、蠔油，大約都係2茶羹到咯，1茶羹到2茶羹之間啦。生抽大約半湯羹咯，大約嘅啫。跟住就落啲 cornstarch 粟粉，呢度大約都係1羹半啦，1茶羹半，加一隻雞蛋黃，就撈勻佢。差啲唔記得落紹酒，落翻少少紹酒啦，都係大約係1茶羹到2茶羹之間啦，少少夠噶啦。燒熱隻鑊，落啲油，呢度大約2湯羹到啦嘅鹹蛋黃醬，一大劈，差唔多嘅啫，大約得噶啦。將啲鹹蛋黃醬喺個鑊底度炒一炒佢，一路炒佢就好香嗰啲鹹蛋黃。先落咗啲蒜頭同埋乾葱落去。跟住就落埋啲薑，同埋啲葱白，炒香晒之後就可以落埋啲蟹落去啦。咁跟住就兜啲蟹啦，啲鹹蛋黃醬咁樣撈落啲蟹度真係好香噶。冚一冚蓋焗佢，大約焗返3至5分鐘到啦。可以落個芡汁啦，唔好一次落晒，落咗一半先，跟住又兜一兜佢，將餘下嘅落埋落去，又再兜勻佢，等啲芡汁呢係包啲蟹包到好勻勻。最後將啲葱落埋落去。再兜幾下，咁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就可以移落隻碟度啦。呢一個鹹蛋黃醬薑葱炒蟹真係好味道呢，一路食一路會吮手指，逐隻手指吮啊！喺上面擺少少芫茜，幾正，香噴噴啊！我開飯啦，拜拜。